喂，大家好。今次咧，如果計翻應該係第4位訪問嘅創作人嚟嘅。咁我眼前呢位朋友咧，最直白嘅講法就係佢係我港漫動力嘅同學仔嚟嘅。咁佢就係佢同我一樣啦，都係編劇，都係文字嗰方面。咁所以今次係見到同類咁樣嘅，即係因為都好少可會，即係我至少我自己經歷嚟講啊，我就好少可會見到同樣係編劇嘅人出現。咁我成日以為係咪得我一個咁樣咧？即係好似嗰啲太空站，睇下有冇其他外星人接到咁咧。咁今次真係有一位同類啦。咁我眼前呢位咧就係阿神木。你好啊。你好啊，你好啊。喂，你介紹自己啦，同，因為我對於你嘅作品或者對於你嘅範疇，我真係唔識點形容你嘅，因為你都幾雜嘅。我印象中你見到好多地方見到你嘅。咁講啊，如果話我係小說作家咧，我係嘅，係有出過書添嘅。如果你話我係網台主持咧，係嘅，我都有做過幾年網台主持嘅。如果你話我係漫畫評論員啦、電影嘅影評人咧，我都係嘅，因為我間唔時都會出現喺一啲電影嘅群組啦，或者係漫畫嘅群組裏邊咧，都會出現我嘅評論嘅。咁最新咧就係漫畫編劇。係嗱，喂，咁我對每一位創作人都係2題好簡單嘅啫。咁第一題咧就係講你中意嘅作品啦。數量都冇限嘅，我諗主要你揀幾個你印象深刻或者你好喜歡，有啲嘢想同你當係同一個朋友分享，喂，呢套正嘢啊咁樣，咁就 OK。咁咧我見你都幾嗰啲範數都幾多啊。咁你所以都唔限於話淨係講電影或者淨係講漫畫，你隨你嘅。咁由我第二個環節就應該會講下你自己嘅作品咁樣。OK。咁係啦，開始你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中意你第一本會係乜嘢咧？第一個作品。第一本就梗係我眼前黑人先生嘅無人百貨啦。哇！你講呢啲，喂，最新近記憶喎，仲要係即係我自己本身咧，即係我都接觸好多範疇啦，係漫畫、小說、電影、動畫，咩都好啦。咁我都睇好多嘅。咁最近期梗係睇無人百貨啦。最新接觸，隆重為大家介紹呢本一定要買。哇！真係即刻有眼前有書評添嘛，多謝你啊！書評啊，嗱，我老實講嘅，如果大家中意睇密室嘅逃脫啦，中意睇魷魚遊戲嗰類啊，中意睇少少科幻元素嘅，呢本絕對唔可以錯過啊！同埋如果中意有一啲奇幻嘅幻想，或者好似我本身中意睇溝嘢嘅咧，呢本更加啱大家睇。喂，多謝你。好，廣告賣完，你有廣告費收翻嘅。哎呀，點解頭先呢個我請你飲啲？你唔好咁講，你揾得我都知幾開心啫。係喂，咁廣告費陣間再傾。唔係，OK。好，你會想點樣介紹？唔計嗰個廣告。如果你問我係即係你話動畫漫畫嘅，咁港漫我梗係首推係我偶像邱福龍啦。咁佢嘅作品龍神啦，之前嘅山海逆戰啊，或者嚟緊即係我非常之期待嘅破碎虛空同埋大劍師。嗱，你要我覺得今次好好啦。點解咧？因為你眼前咧就係一個唔睇港漫嘅人嚟嘅。係我真係唔識嘅。咁所以你啱啱講嗰陣名咧，我諗你要可能要介紹下。我真係嗱，龍神我見得多啊，我喺報紙檔都中意見到，甚至好陰功啊！即係而家報紙檔冇漫畫啦嘛。有。即係我講係得，可能就得佢嗰本，可能係佢或者一兩本嘅啫。龍虎門又係佢啦。哦，係而家得翻龍虎門添。係啦。咁所以我呢個叫唯一有啲印象，其他你後面講嗰集名咧，我已經完全唔知係咩。唔緊要，好，我講呢啲啦，講呢啲啦。喂，好，冇時間限制嘅。哦，放心。OK，嗱，好似《山海逆戰》咧，呢個係龍哥原創嘅作品嚟嘅。
就係講《山海經》，係啦。咁《山海經》咁會有打仗啦，《山海經》係講鬼怪嘅。其實逆戰係佢裏邊100兵器嘅名嚟嘅。OK，咁我主角就叫勾鐵，咁就係開頭就係一個冒險打怪獸嘅古仔啦。咁啊攞下啲怪獸嘅能力咁啊，咁啊裏邊又有正派有邪派嘅，即係一邊就係人類啦，就用怪獸嘅力量，一邊咧就鼓吹食怪獸去產生力量咁樣，以形補形。冇錯啦。咁即係一啲正邪大戰啊、神魔大戰啊咁嘅古仔。咁但係都係嗰句咧，喺龍哥嘅作品咧，往往真係睇咗畫先嘅。都係絕對係，佢啲畫真係靚。冇錯，係啊，佢嘅畫係好吸引。我由好細個睇佢小魔神啊嗰啲開始，已經好中意佢。咁你話嚟緊嘅大劍師係咩咧？大劍師係黃易出版社。係咁呢度幫龍哥賣啲廣告啦，就係佢本身應該係書展係動漫節會出嘅。嗱，唔使當廣告賣啊，你直接介紹嗰個作品得㗎啦。因為我目的咧就好純粹嘅，就係即係你中意嗰個作品啦，咁你講有咩好，有咩吸引，咁然後即係聽嘅人咧，我唔知將會聽嘅人喺咩時候、咩情況之下聽到呢個節目啦。咁我諗住聽呢個人咧，佢有興趣咧，就佢會照去揾嘅啦。咁唔使太擔心廣唔廣告呢個問題。咁就得啦。係啊，你當係即係同一啲有興趣聽你介紹漫畫嘅人咁去講啦。好啊。你嗱，總之大劍師即係你先唔好理個古仔講乜嘢先，係因為係龍哥呢排佢都好積極咁樣做緊啲設定。係，我見到有啲官圖流出嚟啦，都知道因為佢嗰個時間啊，佢追唔到嗰個進度，所以咧就延後咗少出。咁但係呢本係非常之值得去買翻嚟睇嘅。佢係即係以我印象中龍哥係佢為咗保住個質素咧，即係佢唔介意，即係佢寧願我遲咗都要 keep 住嗰個質素個質量。冇錯，即係特別係你都知而家嗰個漫畫市道係真係弱咗好多。係啊，咁所以就係要做一本更加勁、更加靚嘅作品，其實花嘅時間同難度係會比以前更高。所以再加上而家嘅人手係少咗嘅，即係嗰個製作嘅人員啦，就相對以前嚟講係冇咁多人幫手做到嘢，即係助理少咗。冇錯啊，即係人就少咗，讀者要求高咗。呢個就咁嘅啦。屌鬼嗰班人就串咗。邊個大家講咁呢個就算啦。即係小弟，如果你真係會買書，睇完之後仲揾到啲瑕疵位去鬧，我覺得冇問題。但係有啲睇都未睇，就話叫人唔好買，或者係咪都鬧咗先嗰啲，就真係唔好理佢哋咯。嗰啲佢哋算啦，嗰啲佢哋自己冇晒意義揾啲嘢嘈嘅啫。冇錯。咁係啦。咁當然啦，嚟緊仲有龍哥仲有一本《破碎虛空》，都係改編黃易嘅小說嘅。係。咁呢個係薄裝書嚟嘅，咁非常之值得去等待嘅一本作品啊。嗰本啱啱嗰本咩山海逆戰同埋大劍師係咪都係薄裝？大劍師係精裝書，即係好似福爾卡雲嗰種。即係有啲似，因為我認識就係福爾卡雲嗰種係有啲似單行本咁樣。係啦，市入萬嗰啲咁嘅模式。OK，明白。係啦。咁山海逆戰就係薄裝嚟嘅。係咁樣咯。咁你話動畫啊或者日漫嗰啲，我梗係最中意咪近期最 hit 嘅《鬼滅之刃》啦。係。有冇睇電影啊？冇，我冇。我算啦，我呢個咪後講。因為咧，我開錯咗嗰套錯嘅《鬼滅之刃》。嗰個而且都你通常睇過《鬼滅之刃》嘅男性讀者都會睇埋嗰套《鬼滅之刃》嘅。係啊，你明我講邊套得噶啦。係啦，因為呢套嘅鬼滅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現象嚟嘅。係本身漫畫其實畫工係唔靚，故事亦都唔係十分之出眾嘅，但係個動畫嘅即係動畫組嗰邊咧，令到佢變成咗一套好勁嘅作品。我啱啱早兩日網上面有鋪講話係動畫救翻漫畫㗎，係咪啊？又唔完全係，應該係話動畫令到漫畫
更加大放異彩。因為其實漫畫係據我所知，本身嘅銷量唔算係好出眾，OK，甚至乎係有腰斬嘅危機嘅。咁自從動畫版出咗，特別喺某一集嘅畫面，令到觀眾係發光，即係將佢其中有一集係將主角出絕招嘅成集嚟嘅嗰度一 part，將佢出絕招嗰一段係好靚，用動畫形式表達咗出嚟。之後就多咗好多人去買翻漫畫版去睇翻嘅嘢，然後個漫畫就越嚟越多人買，甚至乎而家係全球賣超過2億冊。哇！你話即係我會有時我會咁樣睇咧，點解港漫做唔到呢樣嘢咧？即係港漫，如果你話講畫工、講劇情，其實唔差得過日漫㗎咯。係我要站在網民嘅立場去到質疑你，唔係喎，港漫啊就係抄嘅啫，劇情又冇啦，不嬲編劇劇埋喺耳邊噶嘛，編劇唔重要，畫面先重要噶嘛。你點睇咧？身為一個漫畫編劇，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唏噓。你講緊鬼滅啱你想講個 point 係咩啊？呢個點解港漫去唔到，即係冇呢個鬼滅呢種咁嘅現象？其實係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文化咯，可以講。係因為日本咧本身嗰個文化產業，佢係包含咗動漫，即係動畫、漫畫同埋精品，係好多個元素嚟嘅。政府亦都推進係咁多年嚟都發展得好好。咁就係話，只要漫畫有呢個潛質去受歡迎嘅話咧，就會有動畫出現。好多時就係動畫係會救咗成套漫畫。即係當然亦都有一啲差嘅例子啦，係有機會動畫會拖垮套漫畫嘅，有嘅。即係動畫組做得唔好啊，或者嗰個 budget 講得唔夠啊，咁有呢個機會。咁《鬼滅之刃》係一個奇蹟嚟嘅，我覺得係。成間動畫製作公司用晒全部嘅人員動員去做一套電影。係啊，即係呢樣嘢係你講啱最新嗰套。係啊，佢呢個係3部曲嚟噶嘛。咁所以就會令到，尤其是係自己都係一個創作人啦。如果我嘅作品係會去顛到有一間公司，哪怕係電影公司也好，咩都好，佢用盡渾身解數去幫你出，而唔改你嘅劇本啊，強調係唔改劇本嘅情況之下，而令到你大成功咧，我諗我真係此生無憾嘅。OK，係啊。即係因為港漫動畫呢個經歷，咁啊，我對於改劇本呢幾個字都有幾深嘅體會嘅。明白嘅，即係大家都係過來人。咁我就比較好彩啲嘅，即係同我合作嘅主筆，佢就冇乜點樣改我嘅劇本，佢甚至乎都俾一啲好嘅意見我，所以我哋嘅合作幾好嘅。即係喺創作嗰度係叫 smooth 啦，或者係好好，個關係好好啦。創作嗰度都係嘅，起碼唔會話我畫唔到你啲嘢，我就唔畫啦，或者係你啲嘢都唔 make sense 嘅，我唔用你啦，或者可能到最後淨係用你個角色名啦，其他嗰啲就算啦。咁即係我覺得對我係一個好大嘅尊重嚟㗎啦，已經係嘅。即係嗱，我站在純粹站在創作角度啊，我都明白你當去到執行嗰陣，即係文字轉做畫面，畫面轉做影像嗰個轉換咧，個轉化嗰個過程咧，係有機會係需要改動嘅。即係可能我哋文字寫起嚟個節奏轉做畫面會悶，或者即係可能我哋例如有啲內心戲咧，文字好好睇嘅。但係一做動畫咧，哇！就係全部大頭喺畫面唔好睇，咁我明你要希望要改。我唔認同嘅地方就係嗰個創作人佢喺唔知會嘅情況之下，改完之後焗你接受，而且佢個改動係對個即係對個古仔係冇幫助都算啦，係有害嘅。
咁當我作為一個創作人，我提出喂呢個改動可能會即係喐到個古仔嘅骨幹喎，可唔可以傾下？都唔傾咧，即係呢個係我嗰份努力嘅矛盾位啦。所以我唔係反對改劇本嘅，但係我係反對你係一個即係完全壓落嚟，你即係唔尊重嘅情況之下啦，純粹係因為你係後手咧，你就壓咗先前嗰陣壓落去，即係因為你後手你就覺得自己有絕對嘅我唔知叫絕對嘅創作嘅優勢啊，或者叫你哋嘅創意就絕對地好。我唔係因為你，即係我覺得唔係因為你個崗位，我係守尾門或者我係守第二第三關，我嘅 idea 自動俾你好，唔係噶嘛。即係我了解就係你去到呢啲每個關卡都有佢嘅難處係需要協調，我亦都好樂意。只不過係你唔好話，因為我係守尾門咧，我就屌你咪剪撚到鬼五馬六，我唔理你啦，我有權咁。同埋我都有啲怕嘅就係、係即係我寫晒成份嘢俾你，然後你突然間一句話我畫唔到，咁就話或者係你嘅我犀利經歷過呢樣嘢。你嘅古仔唔適合用嚟畫漫畫，即係咁你揾我翻嚟做咩咧？即係我係有遇過類似嘅情況啦。咁其實我都覺得有時有啲嘢就係咁嗰陣點啊？你不如講埋啊喂，我有興趣知喎。講少少啦，因為始終有啲咁多敏感啲嘢啦。係或者你可以咁嘅，即係你可以抽空嗰個情況，你可以當係一般嘅情況啊。通常咧，我遇到啲情況，我會咁樣做。就唔係我就會咁講嘅。其實呢幾屆嘅港漫動力都有人揾過我合作嘅，即係就今屆已經係啦，之前3屆都有嘅，只不過咧就因為佢哋入唔到係，咁就算啦。咁咁，但係咧，即係喺個故事上面啊，或者係例如有人係揾我，喂陳木，我想揾你幫我鬥個古仔，咁會寫會可以出漫畫嘅。咁我話好啦，咁即係 OK 嘅。咁開頭又傾角色啊，去砌一啲橋段啊，或者可能係到鬥大綱嘅時候咧，都冇問題嘅。好啦，到我寫嘅時候，咁須知道嘅，每個人嘅寫作風格唔同啦，每個人嘅設計故事嘅性質都唔同，即係有人中意可能係全個場景由頂到底都會寫晒出嚟去俾個漫畫家畫，即係有呢啲噶嘛。即係例如我同你飲杯咖啡，杯咖啡上面有個字喺度，我都會寫埋，咁你就可以照畫落去啦。下一個步驟就係我要攞起個袋，行出去，呢啲全部都要寫噶嘛。咁OK，但係我唔係呢種啊，即係我會偏向我係寫故事嘅時候，我會俾多啲空間個漫畫家佢自己去發揮，我會將對話啦，同埋將我想表達嘅欄，我會帶咗出嚟。咁跟完之後，你咪根據我嗰樣嘢去畫翻出嚟。其實我係希望俾最大嘅自由度漫畫家去做啊嘛。咁變咗你又唔使因為我嘅一字一墨去控制到你完全係由我嘅嘢去孖出嚟。你亦即係我亦都唔需要話要跟足你嘅方向去寫一啲我自己唔願意寫嘅嘢。咁呢樣嘢係我自己嘅基本底線咯。但係我係遇過一種情況就係我寫咗，陳木你個故事好短喎，點樣畫啊？畫好短，咁要表達嘅嘢我咪表達晒咯。咁好簡單，即係我要講晒我嘅嘢，咁你咪照跟刻我嘅嘢，你畫翻出嚟，咁咪得咯。唔係噶喎，咁呢個係過往參加嗰個動力發生過嘅嘢，定係唔係？呢個係算啦，唔好。總之係我嘅經歷啦。OK，好啱我俾個問題，即係我唔需要俾人估係邊個，都唔想話係你有嘅經歷。咁跟住就好啦，我再寫落去嘅時候，就會遇到個最壞嘅情況，就係話畫嗰個話畫唔到我寫嘅嘢。咁其實我都有啲拗頭，即係一個漫畫家係咪真係要我捉住你嘅手去話俾你聽，我下一步要做啲乜嘢，你下一格要畫啲乜嘢，要咁樣你先係可以畫到出嚟。
定係其實咁我放個古仔寫咗個故事出嚟，你跟住我裏邊去行，然後你有啲乜嘢想我加，或者有啲咩唔明嘅，直接大家溝通，咁唔係易做好多咩咁？咁呢個係我曾經一個少少唔愉快嘅經歷啦。咁當然合作最後解決啦。哦，告吹咗。告衰咗嘅，咁咪和平分手嘅，冇鬧交，係啦。即係我希望將來都仲會有合作嘅機會咁。咁所以就至少我覺得即係合唔合作都好難強求嘅。係啊，但係即係冇鬧交呢個好緊要。即係大家都要出嚟撈啊！即係呢啲創作係四方飯嚟嘅。就會啱啱嗰個創作嗰個情況咧，我又分享啲我自己嘅睇法啦。咁我自己我係嗰隻首先會講就話呢一幕咧，我係要製造一個懸疑感。假設我同你飲咖啡，我製造個懸疑感。咁個懸疑嘅地方就係你唔知道我同你傾偈嘅時候咧，我嗰個背囊係咪有炸彈咁樣咧？即舉個例。咁呢個係嗰個場口嘅大綱。咁然後啦，我就會即係我明白漫畫家佢知道之後，佢有得發揮空間發揮啦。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啲情況咧係個漫畫家其實佢需要一啲嘢去到 ban 嘅，即係我要俾即係我以前做廣告喎。咁我哋大家諗橋嗰陣咧。咁有 Art Director 有個account servicing 有咁我就 writer 咁樣啦。要有第一個人做戇鳩仔咧，講嗰啲戇鳩嘢出嚟，要俾人 ban 嘅。如果唔係，大家就會對住一個面對面，即係三尊佛咁喺度唔知講咩咁，坐個下晝。咁所以你要講下咧 ban 下咧，即係我面皮夠厚啦，我唔介意做戇鳩仔啦。咁俾人屌咗幾下，咁跟住然後就會開始有啲似啲樣嘅嘢出嚟。可能咧，我哋嗰陣時嗰個合作就係少咗呢樣嘢，即係其實連點講好咧，即係我有少少介意嘅就係，即係當我問有冇啲咩要加減，或者你有啲咩意見可以提供俾我補落去啊，或者我加落去，係冇嘅。或者我明。係啊，即係我好怕呢樣嘢嘅就係，我講嘅時候乜都 OK。然後你突然間就一下唔係 ban 咁簡單，係彈到我冇埋。咁我會係究竟係咪真係個溝通上面出咗問題？或者係我覺得比較似咧，即係根據我個人經歷啦，比較似係某一個年代或者某一類嘅創作人咧，佢哋個習慣係咁樣噶啦，即係佢哋收到嚿嘢就收到個 idea，收到個劇本。咁佢哋一係咪做晒佢，一係就彈咗佢，或者係就亂即係任佢哋冇啦咁樣。佢冇呢個意識要同你傾，係啊，即係佢覺得就係有啲似咩咧？有啲似佢嘅感覺，俾我感覺有啲似咧，就係你整咗你醃好咗隻嚿肉掟俾佢，咁然後佢就煮啦。佢唔會再同你講，係啦，即係佢覺得嗰個就係一嚿醃好咗肉，咁醃好咗肉，做乜要翻轉頭同我醃好人講傾偈？因為唔使噶嘛，係啦，咁但係劇本就有一個過程，其實係如果你有啲情節你唔滿意，你想喐嘅，咁你係可以去同個創作人去交多一次。即係我計翻依家啦，我今次呢個港漫動力呢個經驗咧，最開心嘅地方就係，總之我哋而家開會睇完我啲劇本啊，睇完我啲稿啊，跟住主筆同埋另外一個拍檔啦，咁我哋三個就會一齊去磨合啊。係啦，陳木咁樣呢個位好似唔係咁好啊，或者其實有啲位轉死咗喎，點算好咧？去到嗰度棘住咗，但係大家真係會一齊去諗啲嘢，即係大家為咗嗰件事嘅講通佢講好佢。係啦，即係因為個比賽嗰個時間又好短啦，佢都趕住要畫。咁第二就係話，即係編劇好聽啲就係一個幫手，即係一個諗嘢嘅人嘅，咁佢都會有轉色，即係會有塞住嘅地方，當局者迷啊嘛。
可能有時一個外人突然間一句説話插埋嚟，咦係喎，你講得有道理，其實就需要呢樣嘢去通咯。係嘅，係嘅，係啊，咁所以即係站喺呢個創作嘅角度上面，其實就我會覺得，即係如果唔係喺小説創作，或即係喺呢一類型嘅合作形式，即係我覺得大家嗰個互補嘅溝通好緊要咯。係，即係我都幾即係戥你高興啦！你今次合作個伙伴係一個即係幾專注做好嗰樣嘢嘅人，係，我好欣賞佢嘅。係啦係啦，即係我幾即係我都好欣賞佢咁同埋今次經歷係令我發現，即係呢啲創作人唔一定唔好視為當然咯，即係撞到真係好彩。係啦，呢個係真嘅。即係好嘅合作關係，真係同結婚拍拖嗰啲係真係你撞得好嘅，真係好好彩。嗱，我又喺度呼籲下先，嗱嚟緊咧又有港漫動力㗎啦。如果即係需要揾編劇咧，不妨揾黑人或者揾我啦嚇，我哋冇乜所謂嘅，最緊要啱合作啱傾就得㗎啦。係，喂，多謝你咁樣買廣告。咁即係岔開咗，啱啱講你介紹作品，岔開咗變咗講你創作。咁既然講開，就不如講下你嘅作品，或者你過去做過嘅嘢都冇問題嘅。好啊，咁我就大概喺10年前咧，就推出咗第一本小説嘅，嗰個叫《溝爆英雄》啦。係啦，呢本咧就係科幻小説嚟嘅，劇情唔講啦，因為太咩啦。咁我最主要係想講就係話呢個係我創作嘅起點啦，可以講係10年前10年啦，係真係10年。2015冇錯，但係個古仔係05年開始寫，哇，係20年，寫咗10年，10年後出書，跟住就又係一啲嘅因緣際會啦。我除咗寫小説之外，我就做咗呢一個網台嘅主持啦。咁其實源於係因為我好中意睇香港漫畫，係好中意睇港漫，好中意睇漫畫啦。咁就同幾個志同道合嘅一齊搞咗個錄音嘅節目，係啦。咁就做咗幾年啦。咁後尾就各有各忙，咁所以就冇再做落去啦。明白。之後亦都喺即係某一個網台都做過露面嘅網台主持，都係講漫畫嘅。係咁就因為我自己時間唔夠啦，同埋亦都發生咗少少即係團員之間嘅磨合唔好啦。咁係明嘅，呢啲網台上嘅嘢係啦，都有啲過啦。喺度同台食飯各自修行，即係總會有人有唔啱㗎啦。不過就過咗去就算啦。咁我自己都係個人啦，係啦，即係除此之外，我就都幾中意，其實就睇完漫畫會喺社交平台就會發表下一啲個人嘅感受啊，即係寫下啲書評啊、漫畫評論嘅。係我今次見你都即係為同學仔寫咗好多嗰啲讀後感。係㗎，其實咧，我想好強調一下就係嗰啲作者見到有人寫讀後感係好開心，超開心嘅你。因為我覺得就係而家嘅即係漫畫圈同埋個市場越嚟越細，咁難得有呢類嘅活動，同埋點解今次我會咁認真去寫？除咗我係一份子之外，我亦都深感受係睇到今屆嘅漫畫係非常之認真。係呢個絕對係真係精彩嘅。嗱，我唔係話之前嗰啲唔得啦，即係只不過因為今屆我有份參與。咁所以咧，我會更加上心啲咯。咁同埋希望就係話，大家除咗去熟悉一啲舊嘅漫畫家啦，即係傳統出名嗰啲啦，陶董啊、土波啊、Facebook 嗰啲之外，希望大家都認識一啲新進嘅漫畫家啊、女漫畫家啊，咁令到個圈會更加活躍，同埋會更加擴翻大咯。喂，借位問一問今屆你有冇睇邊個女漫畫家嘅港漫動力嘅作品？不如提一提啦，我哋嗱，一本因為我未睇晒。OK，一本就係嗱，有兩個我幾中意嘅，一個就係阿蕭啊，佢叫做阿蕭啊嚇。咁嗰本你叫我哋個名？小港快跑。有佢最有趣係咧，佢畫工其實唔係特別靚喎。
係啊，但係佢會俾我感覺到係一個幾得意嘅故事，一個小朋友睇會要個感覺有啲似睇緊Snoopy 嗰種嘅係狗仔翻工，但係大人睇你係會睇到一啲大人即係上班族嘅唏噓。即係大人有大人，即係大人同小朋友見到都會見到一啲佢哋見到即係對話嘅嘢啦嚇。同埋係點解我會推咧？就因為呢個女作者嘅年紀啊係好年輕嘅，係真係好年輕嘅20未到，20廿頭出頭㗎，係啊，廿哇，即係好細個。係啊。咁你話另外一本我會推介啊，特別啲嘅就係小妹蘇軾啦，係即係咩嚟㗎？咁佢係阿梁史燕嘅作品嚟嘅。咁呢本係講即係一個歷史嘅，究竟有冇呢個人啊？叫蘇小妹，就係傳說中阿蘇軾個妹啦係嘅一個故事。咁其實我唔講入邊啲嘢啦。咁最主要係，如果係對一啲中意睇歷史啊，又中意睇下漫畫啊，又有啲趣味性嘅嘢咧，咁其實我覺得係幾啱呢個中小學生睇。係即係啱入學校嘅呢本嘢。好入學校嘅呢本漫畫係俾我嘅感覺係，佢係講慢，但係又唔係傳統嗰種，係比較得意啲嘅。明白，即係你當係一個虛構嘅人物啦，可能虛構人物，即係嚟嘅。葉雲有個細佬叫趙宇咁樣。係啦，即係等於孫尚香歷史係冇呢個人噶嘛。係，但係玩猜個無雙你一定用嘅錯。係啦，即係咁樣咯。咁我係一個眼彬彬嘅男子漢咧，就好少睇少女漫畫嘅。但係今屆啲女仔漫畫咧，其實我就睇晒㗎啦，哇，咁好，即係真係值得睇嘅。值得睇。就算你話我強烈係推薦呢兩本先啦。咁另外魔法少女啊、追星狗嗰啲咧，我都推介嘅。可唔可以輕輕講下係咩咧？嗰兩本一本叫做《下世唔做追星狗》，咁就係講依家嘅追星文化嘅。即係如果有留意開姜濤 Anson Lo 嗰啲咧，就會更加深感受嘅。即係有睇呢本。咁另一本魔法少女咧，就係一個反傳統嘅古仔啦。即係你表面就係個靚妹遇到隻精靈變身又百變小櫻嗰啲 friend，但係佢其實就係走呢個黑暗風嘅。即係後面係會講一啲人性嘅陰暗面啊。即係我睇落去就係叔叔好中意睇呢種啊嗰種咯，即係百變小櫻，但係原來嘅暗黑版咁樣。黑版啊。係啊，我以前睇漫畫日和係有一個咁嘅類似嘅古仔，就係個女主角變完身之後咧，佢又冇佢變身之後咧，另外一個人會冇着衫嘅。佢又唔係呢種，唔係嗰個人就係佢老豆啊。佢老豆翻天工，突然間冇鬚，跟住全部啲人咧就當見佢唔到。嗱，港漫就係缺乏咗呢一樣大膽我講。日漫咧就可以做到冇底線嘅。真係冇底線。咁但係佢嗰個就係暗黑，係暗黑啲咩位啊？即係佢最主要係即係魔法少女，梗係去幫人啊，去救人。但係佢今次係講魔法少女係將佢嘅陰暗面放大，佢唔係去害人，佢只不過係將一啲曾經唔好嘅人啦，將佢嘅陰暗面放大咗出嚟，令佢變成一個壞人，甚至乎毀咗人哋嘅前途。咁似係一個魔女多過魔法少女咯。係啦，咁所以就係當你睇到後面係有驚喜，咁所以我係如果你叫佢講晒10日本嘅，我驚真係講成個鐘頭都講唔晒。又唔使，我諗好多人做過啊，只不過即係因為呢幾本係，因為點解我要咁樣提一提咧？第一樣嘢就係你係一個傳統嘅港漫讀者，即係大隻佬型男，係啦，武林或者即係嗰類啦，嘭嘭打個飛起啦。咁居然係有今次嘅女作者，而且唔係武打主題，你係會覺得即係觸動到你，又咪有興趣，係好睇嘅。係不過我覺得係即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冇錯。咁當然啦，其他嘅作品都係好作品啦。我即係只可以講，唔係話嗱，我真係1毫子宣傳費都冇收嘅。我今次係即係真心，大家喺街見到有今屆嘅漫畫，真係不妨去幫襯去買本。就係呢個係你哋由進入去港漫嘅世界係當係第一步咯。
唔一定係龍虎門嘅，係係啦。龍虎門都入唔到門啦，好坦白。我而家要買，我買邊本？即係我要買邊一期？哦，買復刻啦，成日都復刻嘅啦嗰啲。係啦，咁你即係嗰個，若果你係即係新讀者嘅門檻係高嘅，因為你係啊，冇錯冇錯。又冇嗰個情懷啦，又唔知買邊本啦。係啊，即係同埋終於係唔需要再標榜係打打殺殺啊嗰啲嘢咯。係嘅，即係你講啱啱嗰啲港漫動力嗰啲作品，即係唔再標榜係一個打打殺殺。同埋今屆最得意嘅16本16個題材唔一樣，全部都唔一樣，冇撞橋冇重複嘅。之前有你印象，我冇乜印象咪。打鬥類嘅都有幾本啊，即係之前嗰啲啊。係啦。我呢個係第一二屆係好明顯啦。係啊，跟住又繪本類又唔知點解幾本都繪本咁樣噶嘛。但係今次我睇到係好得意嚟，16個作品係冇重複橋，冇撞橋咯。咁都要即係亦都咁講啦，就評審應記一功啦，就你都要。咁當然啦，嗱我唔會幫評審賣廣告嘅，只不過即係佢哋今次嘅把關真係捉得好緊嘅。即係我冇必要買啦，我以後都唔使玩噶啦，所以我冇必要買嘅。世事無絕對啊！我呢單咁出名，應該係咁多啊，即係我自己名以其位嘅，唔緊要。咁但係嗰個即係你見到有幾本係咁樣，就幾吸引啦，或者咁講啦，除咗今屆咧，過往幾屆啊，你若果要揀一兩本去 mention，你會覺得點樣？如果我揀啊，我會揀翻鄺志傑嘅《焚城戰譜》啦。呢本好嘢嚟。呢本係令我入咗佢坑嘅。係啊。嗱，我未睇，但係我前排趁我趁呢個我要賣廣告，屌呢個廣告雜誌因為前梅向咧嚟緊開倉嘅，咁我就趁開倉咧，我趁火打劫咧就笠咗一本《焚城戰譜》，因為出面冇得賣。係呢個你都係港漫動力一個好大嘅問題，或者咁講唔好叫問題啦。呢個其實漫畫 overall 出版上面都係呢樣嘢啦，就係你出咗嚟頭2個月、頭半年，甚至好彩1年，你會上架，跟住就冇啦。咁然後就算我自己嗰本科幻小說啦，想買你唔知點買。係啊。所以咧係我而家諗到，即係我錄呢個節目嗰個其中一個理由就係第一，等緊啲人關注翻一啲唔係當造嘅作品啦。第二就係我會加條 link，即係話若果你有興趣去接觸，甚至真係購買咧，你可以從呢啲途徑咁樣。呢個係我錄呢個節目嘅理由。咁好啦，咁如果啱啱去翻個問題就係過幾屆，如果你即係有啲你有覺得幾好嘅佳作，呢兩本你中意啦。因為其實係有嘅，但係我就有樣嘢衰嘅，我秘名咧就好差。OK，你講嗰本大約咩古仔啊？係啊。咁冇問題啊，我哋會揾翻。本咧就係阿華記嘅，講個漫畫家捱到死咗，跟住然之後同隻鬼一齊合作嗰本。咩？我真的拼命了。係啦，呢本係我好中意嘅，因為個故事佢得好暢順。係呢本佢要而家要賣出英文版喎。哦，唔緊要，我有中文版，嗰啲漫畫我全部 keep 晒嘅。係嗱，跟住有一本第二屆我覺得幾得意嘅叫《崩權》，崩壞個崩，佢係有漫畫有埋小說做互動嘅。崩畫崩拳啊個拳。係啦，呢個係一種傳統嘅中國武術個名嚟喎。佢係啊，因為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嗰陣時我買，幾得意喎！原來你小說又寫埋，漫畫又出埋喎。好嘢！因為呢個係我幾 buy 佢嘅，即係嗰個構想啊。喂，等陣，你係崩塔定係崩拳啊？崩拳啊。OK，因為有一套又係漫畫同埋小說噶嘛。而家唔知第幾屆，唔記得第幾屆啦。死咯，係咪崩塔啊？你崩嗱真係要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我記名係個內容係咩？個內容咩？名唔緊要，我哋已經打咗頭盔話唔記得名啦。動作漫畫啦。OK，好，即係咁講啦。總之大家自己揾下有個崩字嘅，我發或者應該係崩塔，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崩塔。喂，但係少好多人嘅話，係啊，咁我係崩頭啦。係 OK 好。跟住仲有，如果你話鬼怪系列就係
阿韋安嗰本《靈幻異界》咯，因為我幾中意佢嗰啲花呢碌嘅鬼樣啊、圖騰啊、係紋身款嗰啲，我幾中意嘅呢個，即係我個人嘅私心嚟嘅。咁你問我當然其他都好多好作品，我真係盡錄唔好咁多啦。但係你問我深印象嘅呢幾本，我係中意嘅。都係我都有，你講幾本我都有買，啊唔係華基本冇買到，我冇辦法，我嗰陣咧就係話衰睇封面嘅，個封面係個胡鬚老大嘅肥阿叔咧，咁冇得屌咁樣嘅話，咁就唔買到。咁原來之後先至發現原來個古仔係咁熱血嘅咁樣。嗱，即係你話當然啦，亦都有傳統漫畫大出名漫畫家嘅嗰啲，我就基本上我都唔推介啦，因為大把人買佢哋嘅書咧，所以都唔需要我去推介嘅。唔使錦上添花啦嗰啲。冇錯，咁所以我都盡量希望係多啲讀者去留意依家。其實佢哋未必係真係新晉漫畫家，佢哋可能係做咗好多年助理，未必有人識而家出嚟，或者可能係喺唔同嘅設計或者係創意行業裏邊走出嚟嘅，即係跑道轉過嚟啦。冇錯，咁都係喂，你出咗本書做已經係漫畫家，咁我覺得係值得去支持，令到呢個市場更加。你話可唔可以蓬勃？我覺得有可能，但係唔係我哋呢一代。但係由呢一家做一個起點咧，咪由新讀者後生嗰一輩開始有睇咯。即係算啦，而家都係殺咗個種，睇下邊啲出牙啫。冇錯啊，係啊，我又想講下我自己，因為要嚟緊係會有新作出嘅。係啱喎呢個。你會新作係乜嘢咧？我嚟緊嘅新古仔叫做《降龍》啊，《降龍十八掌》裏邊嘅降龍，咁就預計咧，因為我就參加咗年尾嘅石子地攤嘅，即係我同啲拍檔啦，咁我哋組織咗一個團伙，咁我哋就會參加石子地攤。係你知唔知幾時啊12月係嘛？12月啦，係嘛？好似12月。其實我唔知，因為我對石子地攤咧，我嗰個印象咧，成日都係停留咗喺唔知10月底定係11月，即係成日都好亂㗎。上年好似係暑假嘅，喂，係啊，高聲嘛，佢係親水親寒，係啊，定係全球暖化，其實係12月嚟嘅，冇乜印象，唔係好記得，因為太過熱鬧啊，即係，因為我覺得石子地攤又係一個好奇特嘅一個，即係可以話係南哥佢哋搞咗呢一嚿嘢出嚟，而令到更加多人唔淨止專注喺書展同漫畫節，原來仲多一個平台去俾即係更加多人去發揮，去推佢哋想賣嘅嘢，亦都多人去專注喺創作上面咯。係你今年年底啦，即係今屆石子地攤，你就會出呢一本新嘅學路，係啦。咁喂，講嚟聽下，同大家介紹下。嗱，我今次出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似武林秘笈咁樣嘅，真係講降龍十八掌，金庸嘅降龍十八掌，但係亦都唔係金庸嘅降龍十八掌，係神木嘅降龍十八掌。每一式都會有一個典故，而每一個典故係一個全部都係我原創嘅古仔，就係喺大家睇到過往，即係你睇小說也好，漫畫、動畫、電視、打機嘅降龍十八掌都好誇張，而我點樣將佢演化成平民都可以使得出嘅掌式。喂，等等，呢個係一個主角嘅旅程，定係似乎聽落好似係好多唔同嘅人喎。18個主角。OK，每一個即係每一式就會有一個短篇嘅故事，而呢一套降龍十八掌係降龍故事裏邊嘅一個序章嚟嘅，即係仲有一個再大啲嘅後序式嘅故事。我係快嘅話，我年底可以動筆，咁就會係講查案嘅降龍喎，係啊。就係個兇手用降龍掌打死人，而點解會係用降龍掌打死人咧？咁你哋就首先睇我呢個序章先。好，但係查案，即係我多口問句啊！你偵探小說子彈殺人就可以睇個彈嗰個軌道啊、彈殼嗰啲嘢啫。
我點差知你係降龍獎打死？哦，咁當然啦，即係嗰個蛛絲馬跡，我就會喺呢個序章裏邊，因為係牽涉到一啲，即係喺故事入邊係講丐幫、降龍獎同埋一個即係外族王朝嘅故事。咁係降龍嘅意思係一定係打死或者係打龍族啦，龍族即係咩啊？皇室人員先可以對佢使用嘅。咁所以死親嘅專門針對呢種人嘅。冇錯啦。而點解將正式故事嘅時候有人死咗，咁當然個背景梗係會同呢個皇室有關。咁啊，我哋點到拭目以待啦。哦，呢個幾奇特嘅報告嚟，就咁我到第一次聽，即係會將一套家傳戶曉嘅大武功拆開做一個序章。因為我讀嘅時候，我其實好早已經有呢個構思嘅。最初係真係諗住係寫，純粹係講唔同時期嘅丐幫，唔同代嘅幫主點樣去創獎，點樣去創呢個降龍獎，然後就係即係去串連成一個古仔。係，即係當初個古仔係咁樣嘅啫。即係應該係啦，即係好正路都應該係一個好漫長或者一段嘅時間之內，唔同嘅武林高手將係啦，融合做18掌啦。冇錯啦。咁跟住好啦，我再諗深一層就係、其實丐幫係咩人啫？乞衣啊嘛，乞衣好食懶飛嘅，有幾多個真係會好用心機去學武功？有幾多個係會真係出掌出到有條龍飛出嚟嘅？咁降龍獎其實係啲咩咧？家傳戶曉，人人都識嘅嘢，即係可能阿媽打仔已經係識降龍獎，只不過個威力去到邊度？咁我咪由呢啲地方入手去創作啊！不如係喎，我索性將呢一個寫成一個引子，然之後我正式會有一個故事，就係、個主角係會攞住呢一本降龍18掌嘅秘笈去揾蛛絲馬跡。明白。咁所以咧，石子地攤或者到期時喺我嘅社交平台又好咩都好，你哋都會睇到我一啲連載嘅。咁係。你即係希望你哋會留意下啦。咁喂，咁我咁講啊，一般嘅網民，如果佢想預覽呢個古仔，佢係咪睇你個人個 profile 定係點樣咧？嗱，可以睇我個人 profile，或者去一個你遲啲即係或者你會揾一個平台，都一個平台，咁我哋喺我 profile 嗰度 show 翻出嚟嘅。我都會喺個節目嗰個介紹嗰度咧，我會擺翻條 link 嘅。係啦，啊，咁冇嗰個而家好多呢啲網啦，即係 Medium 啊、Banana 啊咁嗰啲大把嘅。咁我即係等下上幕佢有個俾咗我條 link 我，咁我就會貼埋落去嘅。多謝你先。啊，咁樣呢個咁我又想問，即係你12月啦，係咪？12月你係會有一本實體嘅作品印咗出嚟？應該會有嘅。哇！靠你預計幾多字咧？哦，唔多㗎，呢本唔多嘅，Okay 因為18個古仔，其實每個都係千零字一集故事，因為全部都係短篇，好短，即係2萬字左右啦。係啦，2萬字左右啦。係，因為我嗰陣有人講過就話倪匡嘅作品一本6萬字左右。咁跟住我就用6萬字嚟到寫個無人百貨啦，跟住就俾人屌嘅，就話喂太薄啦，賣出去冇人睇啊咁樣。哇！你本書我都睇咗4個鐘㗎。哇！你睇得好快喎。我睇書包都快，我睇先。我都7萬幾字嘅。我都覺得未理想嘅，只不過即係最 ideal 應該係9萬8萬幾啦。Anyway，係其實我覺得字數嘅多少唔係問題，當然唔好話去到失控，即係太咗啦。咁樣你若講係2萬字，應該似係會唔會似係比較經過同人本嗰種咁樣嘅製作咧？大概啦，係啊，即係唔係，因為呢本係一個其實2萬幾字係序章嚟。係啊，我明。係啊，所以就預計嗰個本子應該，我諗應該都係屬於嗰啲叫咩咧？類似係咪細細本咁樣印刷咯？我明，因為之前即係你擺檔嗰個叫乜鬼？咁ACC 動畫節，
咁我就喺3樓嘅。係咁3樓有檔友號咧，咁佢就係中意嗰個 Gundam 最新一套 Gundam 咧，啊咁就GQX Gundam 啦，我唔使唔讀佢個名啦。啊咁佢就中意其中一個人物，就寫一套 BL 嘅作品係啊。咁佢就印我諗係A5 左右，即係圖文字好薄㗎。咁我估嗰個可能比較似係你係應該會係類似咁樣啦。啊因為到時如果正式成書，我希望10萬字內咯，即係如果全本就準備大概10萬字內，咁就即係一本厚嘅小説嚟啦。正常 size 咯。係，我都希望即係又身為創作上嘅同道，我就建議你快啲寫啦。萬一你咁唔好彩，有人揾你講萬動力幫手，你又咁唔好彩中咗咧，你就好撚忙嘅。哦，唔緊要，嗰份動力其實都真係幾講急嘅，唔係咯，寫劇本嗰下。唔係咯，咁你又要石子地攤，即係兩個係撞個正個約果嚇，約果你咁唔好彩啊！咁我都希望可以唔好彩嘅。實有機會啦。如果你即係因為我自己感覺就係你喺個漫畫圈，即係你身為一個評論人創作人，都相當日子啦，咁都有啲朋友啦。咁以我咁短嘅觀察咧，即係我之前係完全冇留意港漫圈嘅。咁以我咁短嘅觀察，似乎文字創作人咧諗橋人咧係幾短缺嘅，相對係少嘅依家，係嘛？係真係少。即係你我都係即係你係我第一個見到嘅同類啦。我都係咁講啦。你之前都冇見到啲編劇嗰啲。再真係早期李宗興啊嗰啲就有，嗱，嗰啲已經係啊，真係好早期啦，好早期啦。咁你話近期真係唔係啊？係點解咧？你覺得？漫畫圈嗰個其實唔算好重視編劇呢一個位嘅，好現實嘅，即係佢哋會，我嘅感覺就係佢哋係我手寫我心嘅，即係會覺得，我揾個人翻嚟，天都寫唔到我想畫嘅嘢嘅，不過我自己畫翻，我自己駁翻晒啦，所有嘢都，即係佢哋好多時咧心態都係咁咯。但係即係寧願自己孭埋嗰個位。係啦，但係標準其實你睇下日漫咧，大部分啊，我唔可以講全部，都係有一個漫畫家加一個編劇，仲有個編輯添。係啦，最出名係嗰個叫咩啊？畫北斗之拳嗰個啦，和雪姑同武論尊啦，係武論尊編劇嚟噶嘛，係咯，又或者係我以前唔知嘅，即係嗰條武論尊係咩嚟嘅咧？我都唔知㗎，後尾先知咯。或者係金田一啦、天樹征丸同金城陽三郎啦。係都係一文一武組合嚟噶嘛。其實大部分漫畫都係啦。係啦，出色嘅漫畫都係一文一武嘅，因為編劇好多時有時未必話一定係全部編劇主導，或者全部都係個漫畫家主導，但係好多時係話漫畫家諗到一個好大嘅廊出嚟嘅，呢隻可以幫佢填翻中間嘅顏色，然後漫畫家就再喺嗰啲顏色上面再矯正翻編劇諗出咗界嘅嘢。咁其實呢個組合係即係最強咯，我會覺得。我同意嘅，即係當然，大家想買花讚花香啦，梗係啦，就係啦，我同意嘅，因為即係就算我以前做廣告都有類似嘅情況，就係我哋都係一文一武啦，呢個 art director 再加個 writer 咁樣啦。咁即係 art director art 嗰邊佢會諗到啲好靚嘅畫面，或者諗到一啲好爆嘅點，但係佢要言之成理扣翻落地咧，或者扣翻落去個產品度咧，或者甚至係對住個客，佢要同個客解到嗰個古仔咧，咁一定係要有一個寫字嘅人喺隔離嘅。冇錯，係你話係咪有一個人好叻可以諗晒兩邊？一定有。咁但係通常咧，好坦白講，呢個係兩個腦嚟嘅。咩叫兩個腦咧？我自己寫作為例啊，我唔可以一路聽人哋做網台一路寫字啊。但係我可以一路畫畫或者一路做即係美術嘅稿咧，或者一路揸車咁樣啦。你係可以聽人講嘢噶嘛？係啦。咁呢個換言之就係話咧，你寫諗橋寫文字咧係一個
專用嘅，你個腦要撥專用嘅資源落去，係啊，係一個好特定嘅崗位嚟嘅。咁係即係如果你輕視佢啦，咁你就用緊半隻手嚟同人哋兩隻手去打交咯。冇錯，即係我自己都係㗎。我可以好專心，即係我寫呢個降龍嘅第一式降龍有悔，成程時間我係搭一兩程巴士就寫得出嚟。係，哇！你真係好快，即係睇嘢同寫都快喎。我腦轉得好快，我寫都寫得好快，所以咪成日寫錯字咯，或者寫漏字咯。唔係咁呢個都要同快慢冇乜關係啊，慢都可以錯好多。咁但係咧，好啦，當我寫剩最後兩行字啫，真係兩行字，我翻屋企開咗個 YouTube 嚟睇，我一隻字都寫唔到出嚟，直到我熄咗個 YouTube 係，都可以寫埋個句號，係真嘅呢樣嘢。仲容易啊！即係所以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唔單止好獨特，而且係即係你諗下，你連個腦啊都要專門撥一個資源去到做呢樣嘢。係啊，咁你冇可能個團隊上面，你揾一個人隨便諗到就即係穿鑿附會去爆啲橋出嚟，你唔係唔得嘅，只不過喺今日個環境咧，即係大家對畫面對橋段個要求都高咗係㗎，啊！我咁覺得係，即係等於龍哥嘅故仔，成日俾人話佢冇劇本、冇編劇，係我冇睇啊，我唔知啊，我評論唔到。因為佢畫面好靚啊嘛。係咁你都諗到㗎啦，撚畫面撚得好靚嘅人咧，所有嘢都會好細、好仔細、好專注。咁係佢就會擺晒喺呢個位置，然後咧故事上面咧就會慢啦，即係因為佢可能會連一個佢係諗，可能係諗到比如電話響電話上面個畫面邊個打電話嚟啊，即係佢呢啲講慢嚟嘅，佢都會畫埋出嚟，咁變咗個節奏就會拖慢咗。即係以講慢，佢都唔可以講慢啦，即係佢係好，佢仔細嘅程度係超出大多數嘅講慢。係啦，就等於佢畫古裝，佢連嗰條可能係一個好細格嘅位置，可能畫一條街，佢都要畫埋出嚟，或者撩得好仔細。咁呢個無可否認嘅係佢我哋最欣賞佢嘅地方，但係亦同樣係我哋想睇橋段睇劇本，就會覺得你去得好慢，因為當到你可能有啲位置係打鬥嘅時候咧，你會拖得好長，你為咗令到個畫面去到最盡嘅時候咧，就會變咗嗰成段嘢會拉得好慢咯。唔係話我冇個編劇或者係啲乜嘢，咁但係有時你會好需要一個人去幫你望翻，喂，唔係喎，呢一度其實你可以將佢 cut 翻短啲，或者快捷少少，會唔會好啲咧？呢個我想補充一下，即係小弟近來都開始研究打戲啦，即係因為其實自己寫小說都要嘅。咁我同埋我睇翻一啲評論電影嘅YouTuber，咁好得意嘅，佢哋就講即係我講係一個有叫係咪讀精字咧？即係金字邊做個精字嘅精。應該你啊，精影畫啦，every frame a painting， frame 啊，係啦係 every frame a painting。咁佢就係一個喺加拿大嘅剪接師嘅一個 YouTube 頻道嚟嘅。咁佢就分析好多經典黑澤明啊、希治閣啊各樣嘅啲。咁佢其中講到武打咧，咁佢就講成龍，即係大家中唔中意佢另計，但係以一個動作片嘅角度、技術角度，咁成龍係好勁。咁然後佢就拆解成龍電影入邊動作場面嘅嗰啲叫咩咧編排。原來佢成龍對於佢着咩衫，佢對手着咩衫，佢開頭處於一定係處於一個劣勢啦。佢處於乜嘢嘅劣勢？佢用乜嘢嘅方法去到扭轉？然後最終佢點樣去到令個觀眾覺得話你真係你呢個勝利真係實至名歸，你因為你係用盡咗所有嘅方法去到贏嘅。同埋透過贏呢個過程咧，你都擺出咗一個你嗰個人物嘅特質出嚟。咁原來成龍諗呢啲諗到好細，即係佢可能未必講到俾你聽，但係我跟住聽到呢個咁嘅剪接師佢即係分析每一鏡，甚至係佢連成龍批個踭咧，
佢都有講就話咧，佢嗰爭咧真正你望真啲睇咧係唔連接嘅，佢係刻意重複咗批咗兩次，但係你嘅畫面見到一次嘅啫。咁你個腦就將呢兩爭拍埋咧做一爭，就有一爭好大力嘅爭。佢話呢啲全部有計過，咁啊你將咁樣嘅思維套翻落去寫打戲啊嗰啲咧，佢話其實打戲都有一個情緒啊喺度，即係兩邊一開始嘅情緒係點咧，唔會兩邊都劇嘅互咁，即係呢啲係好傳統嗰種奸笑啊咁唔止噶嘛，你可能一開始兩邊有唔同嘅情緒啦，有唔同嘅強弱啦，同埋你有唔同展示嗰個強弱嘅方式啦，咁跟住即係你亦都要 show 一張，即係 show 啲牌俾嗰個讀者睇，就係話我有幾多手牌係我嘅必殺技嚟嘅，我一出呢個咧，佢就幫人街啦。咁然後你喺嗰啲位就扭轉佢哋嘅期望啊嘛。咁呢啲係要鋪排嘅，即係 OK。我固然咧一個即係勁嘅主筆或者一個美術啦、美指啦，佢可以將畫面扭到好爆。咁但係啱啱我講嗰隻呢啲鋪排咧，其實係你要同嗰個諗橋嘅人去到一齊傾。其實係嘅，大家要一齊夾嗰個會控制個時間又好，場面又好，你會更加精準咯。佢係緊湊好多啊！係啊，即係我自己寫溝口英雄嗰樣好細個，因為佢係裏邊好多打鬥嘅成分嘅，我係自己會精神分裂咁樣咧，左手邊我要擺咩 pose，然後右手邊點樣起腳，我每一個動作我自己做完再寫翻落去文字上面。OK，呢個唔係咩嘅，喬政府都咁做嘅。其實就係因為寫完呢一套嘢之後咧，我就覺得算啦，我唔想寫打啦。我跟住落嚟，我就算寫我搞嘅龍虎門啦，冇打成係沒有打成分嘅，係啦，冇打小說，沒有打嘅小說係啦。跟住後尾寫長篇嘅屋村鬼故啦，就即係專注講鬼啦。係啦，跟住到就算今日我寫降龍係冇合，但係我其實幾拜甄子丹嗰種係硬橋硬馬，唔誇張嘅，即係一掌一腳一式。我自己希望可以寫到呢一種，即係你睇到你感覺到就係呢一掌啦，就唔係嗰啲下下都龜波氣功嗰啲嘅，我唔係咁中意呢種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睇動作嘅或者個人嘅一啲睇法咯。點解我好中意睇龍哥？就因為我好中意睇佢啲畫面，好震撼、好爆發，係我寫唔到嘅嘢啊嘛。係呢個係明。即係往往就係你永遠就係你自己做唔到嘅嘢，你好中意睇到人哋做到俾你睇嘅，係表達嘅。絕對係啊。咁所以我自己就算係好多人好期待，咦神木寫打鬥、寫武打嗰啲，我話偵探小說嚟嘅啫。OK，係啦，打嘅會有，但係唔會佔好多成分啊。但係降龍十八掌，我係希望即係用呢樣嘢去引大家入嚟睇啦，係咯。好啊，咁嗱，或者你會唔會再有一個嗱？我應該咁講啦。就係由而家節目呢一刻啦，理論上我希望因為剪片真係好痛苦。咁我希望應該係呢一兩個禮拜內好剪啦。咁若果大家想有興趣了解多啲，就會暫時嘅方法都係去你嘅 profile， 係啦，去我 profile 啦，IG 啦 ，friend J 筆係啦。我諗即係 IG 啦，而家自己即係 Facebook 係一個老人院嚟嘅，即係。最主要係Facebook 係會你睇唔到，你會睇唔切㗎，甚至乎我 po 咗出嚟咧，未必咁多個會收到嗰個即時嘅信息。IG 會快啲咯，係啦，同埋而家啲年輕人咧，即係而家開始信自己老啲年輕人咧，佢哋會問你攞 IG 嘅。我就嚟連嗰啲仇恐書我都要出㗎啦。咁好啊，咁我都期待你嚟嘅年底嘅正傳推出嘅。多謝你。幾多？你預10萬字啊？
十萬字唔係今年出㗎啦，應該係正式嗰本應該係OK OK 一 OK 年啦，希望出年。 OK，哇！如果你10萬字坑我而家8月兩個月嘔10萬字，唔做嘢就可以，係啦，唔使翻工可以。咦，前傳嚟嘅，前傳好咁啊，聽落都幾精彩，因為係一個以降龍18掌嚟到串連嘅古仔啦。咁啊，希望大家多多留意阿神木嘅作品啦。咁我哋今日暫時到此為止啦。希望日後有機會再夾埋一齊訪問其他漫畫人啦。因為漫畫方面阿神木佢係一個即係好資深嘅一個漫評人啦。我咁樣講。可以啦。年資啊，年資上至少比我即係多好多做埋工足咧，大佬我真係唔識嘅。咁啊好，咁啊好多謝阿神木，咁啊各位我哋下次再傾啦，好，拜拜。